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搖頭擺尾去心火，左右開弓似射雕，呢個係中華傳統健身功法八段錦嘅口訣。運動被視為中醫養生嘅重要元素之一，中醫認為適度運動對身體有益。按中醫理念，八段錦可以調節氣血運行，增強體質，而佢嘅運動量相對溫和，又唔受場地限制，適應各種人群，成為唔少人喜愛嘅養生運動。網絡教學視頻播放量動輒過千萬次。華佗模仿動物創編嘅五禽戲以及太極拳等運動，經當代臨床研究證實，亦有一定養生功效。內地專家曾經指出，估計中國有超過5000萬人練習太極拳。動而生陽，靜而生陰，陰陽平衡，生生不息。中醫養生運動脫胎於中國哲學，有助身心健康，更承載住中國人傳統嘅生活態度。融入國家發展，鞏固國際優勢，團結香港，聯通世界。